天皮膚就會變得乾燥，但唔係淨係保濕就可以解決到問題㗎咯喎。等我去問下美容專家先。Hello Erica 你好，恭喜晒，多謝多謝。第5間分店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心情點啊？而家呢度？而家好興奮啦，因為呢度即係我哋都好俾心機裝修啊咁樣啦，同埋地方好大啦，啲客人可以好舒服咁樣購物啦。係鋪頭嗰個設計你自己有冇參與？梗係有啦，咁我同設計師一齊度嘅，咁就要物盡其用啦，同埋要啲員工即係好方便咁樣可以做到嘢咯。Hello David 你好。你好，你好啊！頭先咧，思怡讚你咧駐顏有術喎。係啊，豬牙有術啊，有術。其實我諗係算係咁啦。你話唔咩嘅就唔老嘅就假嘅，一定有個大自然規律嚟噶嘛。Hello 男神，你笑咩？笑得咁尷尬。你頭先遮住咗。係，我唔啱。頭先嗰個 pose 咧係應該你同 Erica 做嘅係嘛？係，因為我哋其實廣告裡面都有一個咁嘅招牌動作嘅，係啦，佢就話承諾一生咁去照顧對方，係有一個咁嘅 pose 係。但係咪話有啲趣聞就係阿 Erica 個先生有嚟探班咁樣？係啊，宇陽有嚟探班啊，係，咁佢就成日好似自覺得佢自己應該係嗰個角色嘅，咁我的而且確係扮演緊佢嘅，係啦。